嗰條咧就搵到麻煩嘅，你扮住試下啲頂定先啊，將來有你着數啊！喂，財哥點啊？嗱，我成日搵你還錢咩？你搵唔到你啊？你又話有個老友就嚟有大把水俾你嘅？係啊，佢都攞咗冠軍大把錢噶啦，將來 double 還俾你啊！喂，介紹個老友俾你識先啊！阿權哥，呢一位咧就係蘇格蘭場特派駐港香港秘密警察第9中隊飛虎隊嘅大隊長張權。大炮權，你幾時做咗飛虎隊隊長啊？乜你哋識噶嘛吓？大舅，大舅，咁你做雞個老婆咪即係佢細妹？你講咩啊？我冇嫖過佢啊！咁你料點嫖啊？咩話？咁啊係我唔啱嘅，自己有為應該幫襯下啊嘛，下次一定幫襯，一定嫖你老婆，一定嫖翻次嘅。咩話？其實做雞嘅細妹都冇咩唔好啊，起碼都係自力更生正當職業啊，係嘛？做雞啊，點夠做大耳窿咁好啊，係嘛？做雞係得雞碎咁多，你又撈到盆滿缽滿啊，所以大耳窿好過做雞。咁講，做雞都啱噶。我係男人咧，係中意叫雞噶嘛，所以叫雞咧就係天公地道嘅事嘛，所以你老婆咧係應該做雞，最好係一世做雞添啊！佢為人群服務，替男人解決，分分鐘可以諾貝爾金雞獎。